好，再一次咧，歡迎在座各位同工、各位朋友咧嚟到參加我哋呢一個午後短講系列，如何提升孩子嘅心理韌性認知篇啊，入邊關於關注力嘅。Max Sir，不如你坐埋嚟先。係啊 Hello，，Hello，咁咧喺度再一次好歡迎咧，在座各位咧嚟參加我哋呢個工作坊。我相信咧，在座各位咧都真係有啲係老師嘅，咁放咗學之後咧，即係做完一輪嘢，大家都比較可能疲累嘅時候，但係仍然願意咧想聽多啲，去吸收多啲嘅。呢啲真係我哋真係好欣賞你哋嘅參與啦，同埋好多謝你哋出席嘅支持嘅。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再一次歡迎大家嘅出席啊！想喺度問一問各位，等我收埋啲我圖先。係啦，有邊一個在座想少少了解下？如果你係本身咧已經參加過我哋嘅工作坊嘅，咁如果無論係線上線下嘅，咁你都可以俾個一我啊。如果係第一次嘅，咁你係俾個唔係。如果你係第一次咧，你就俾個一字。如果你係嚟過嘅參加，無論係線上線下，你就俾個二字我哋，等我哋知道啊，原來你係我哋係認識嘅，或者係新朋友嘅咁樣樣咯。係啦，咁喺度再一次自我介紹先，我叫 Daniel，係失敗學院嘅負責人。咁身旁咧有我 Max Sir 啦，係我哋失敗學院嘅院長啊。今日嚟緊，我哋兩個會同大家去做更唔同嘅分享咁樣樣嘅。咁喺開始之前講下點解我哋會有呢一個嘅線上嘅工作坊系列咧。咁其實話說我哋年中開始咧，我哋都做咗幾個嘅線上工作坊啊。咁我哋去分享一啲關於咧失敗學呢一個點樣去理解失敗或者失敗定義嘅一啲嘅觀念啊，一啲嘅理解咁樣樣。咁然後發現有啲 feedback 就想講啊，有冇啲落地啲，有冇啲實在啲嘅一啲嘅切入嘅做法，令到咧在座各位可以用得到、實踐到咧，而唔係淨係齋講一啲理念咧咁樣樣。咁今日咧，我哋咧個活動嘅時間咧，我哋都會 go through 咧一啲嘅實際嘅一啲操作嘅參考，咁俾大家可以睇啊，究竟點樣可以將我哋啲理念咧可以實踐翻你嘅班房，通過一啲嘅活動去做到咁樣樣咯。咁好啦，咁既然係咁咧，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我哋呢個失敗學院嘅緣起咧，其實都好得意嘅，就係即係當我哋見到我哋好為到我哋嘅新一代嘅年青人，見到佢哋可能面對失敗啊，可能會覺得會驚啊，會膽怯，甚至見到佢哋可能都比較相對脆弱啊，抗逆力好似都比較係需要有進步嘅地方嘅時候，我哋嘅緣起其實好得意嘅係我哋嘅體驗同樣一樣，即係我哋嘅創辦人咧，佢從事咗好多年喺培訓啦、創業裏邊，亦都係喺管理學院咧做研究員啦，仲係首位華人嘅研究員去做一個喺關於管理上邊。但係佢發現自己竟然冇辦法好有效去帶領自己一手提拔嘅團隊喎。之後我哋就可以發現啊，其實原來咧失敗嘅經驗咧，即係冇分係咪年輕人啊，甚至係我哋有一定嘅可能工作資歷啊，甚至係可能有30-40年經驗嘅，其實仍然咧隨時隨地喺我哋中間出現啊。而我哋見到咧，我哋好客觀去觀察，我哋見到咧好多嘅一啲嘅説法，可能好多一啲嘅社會嘅氛圍都話俾話俾大家聽。嗱，我哋即係就算我哋冇講都好啦，但係都暗地裏都會覺得，好似贏在起跑線好啲喎，或者我哋講只許成功不許失敗嘅時候，當我哋真係有失敗嘅時候，我哋都只係講，都係我哋因為未成功啫。咦？但係我哋仍然都冇容許失敗呢個字喺自己身上邊去承認去發生咁樣樣，甚至坊間標榜，即係我哋即係學界更加多知道好多係補習社，佢哋會話自己係奪 A 工廠、五星星工廠咁樣，標榜自己零失敗、高成績咁樣樣。原來失敗嘅經驗呢，其實坦白講，我哋都唔係好想見到，只不過我哋只係想被動咁樣去接受咁樣樣。但係喺我哋失敗學院好強調一樣嘢，我哋希望咧，我哋每個人能夠咧去擁抱失敗，我哋能夠視咧失敗係成為我哋每一個人咧生命系統嘅升級。我哋希望呢個失敗咧係能夠成為轉化成為我哋學習嘅一啲養分咁樣樣，唔單止係講緊係
接受失敗，甚至係擁抱我哋嘅失敗咁樣樣。係啊，所以咧喺進入我哋一啲實際嘅做法之前，都想同大家分享，其實我哋失敗學院裏邊，我哋秉持嗰個失敗學，即係我哋有即係而家好多好需要講成功學點樣去成功咁樣，我哋亦都有失敗學。失敗學裏邊亦都有3個核心嘅。第一個就係有一個情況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去整煮蛋啊，或者甚至係溏心蛋啊。我發現原來煮溏心蛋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嘅，因為咧以往我哋見到溏心蛋啲食譜會同你講8分鐘就搞掂，但我發現每次用8分鐘煮溏心蛋咧都係唔得嘅。事後失敗咗好多次，事後先發現原來我啲蛋咧係喺雪櫃度拎出嚟嘅，而所有食譜教嘅全部都係講緊室溫蛋嘅時間。原來我經歷咗咁多次失敗，先發現咧，原來要計算埋咧，你個蛋係喺咩溫度底下咧去煮咁樣樣咯。所以就得出原來熱水落喺由雪櫃拎出嚟嘅蛋大概14分鐘到。所以我哋發現到原來失敗咧只係一個過程，佢係一個咧資料搜集嘅機會，讓你咧更加清楚知道自己喺邊度，同埋去發現咧點樣去調節自己未來前進嘅方向。佢唔能夠定義我哋自己嘅，呢個係第一樣。失敗只係一個過程，收集資料嘅機會。好，而第二樣就係我本身咧係亦都有vocal training 歌唱嘅訓練咁樣啦。我哋每一次咧上堂咧上 vocal 堂咧，即係我哋成日都會發現就係我哋去被歌唱老師去鍛鍊我哋嘅聲帶嘅時候，我哋都好容易就會出現走音啊 crack 啊，你會覺得自己好瘀啊咁樣樣。咁但係咧，我哋嘅老師同我哋講呢個係 OK 啊，好正常嘅。你如果夾硬做想做到嗰樣嘢咧，然後潤色自己把聲咧，反而你唔係真正鍛鍊嗰個肌肉，因為鍛鍊肌肉必然係會出現要去做一啲嘅係有少少嘅拉扯，有少少嘅唔舒適嘅，呢個係好正常嘅。而我哋就係專注過程，不斷地去做調節就可以啦。所以我哋好重要，第二個核心就係我哋專注過程。我哋嘗試要擁抱呢個失敗，因為原來呢個失敗就係唔係我哋去逃避嘅。好似啱啱嗰位歌唱老師講，你係朝住正確嘅方向咧，你先至會咧覺得有種咧唔係好做到嘅感覺，係啦，好似科學家實驗一樣，去積極擁抱呢個過程添。好，第3樣就係我哋睇人咧，究竟佢係一個皮球啊，定係一個玻璃球咧？係啊，你哋會覺得，如果睇人，你覺得係一個玻璃球嘅，你俾個1字；如果你覺得佢係皮球嘅，係一個2字。有咩分別咧？就係如果當我哋覺得人咧係要好堅強嘅，咁佢就好似一個玻璃球咁樣樣。當佢遇到一個波折掟落地下嘅時候，佢會點啊？佢咪碎咯。咁佢就碎咗，就起唔到翻身啦。但係如果我哋睇人好似一個皮球咁樣，好似當佢承受更大嘅壓力時候，我哋將佢掟落去地下，而佢咧越受壓，佢就反而咧係越能夠有好反彈咁樣樣。所以當我哋相信，當我哋人能夠被看成佢可以接納到呢啲脆弱，當佢接納到原來人係可以有跌落地下又未 OK 嘅時候咧，佢就呢啲亦都成為佢嘅力量咧，可以咧再一次反彈。原來人咧，當我哋能夠誠實面對自己嘅脆弱嘅時候，培養翻我哋呢啲嘅心理韌性咧，我哋就能夠喺逆境中變得堅強。好啦，咁而我哋嘅活動啊，我哋嘅工作坊本身咧，近呢幾年我哋都有超過1400人次參與，有好多唔同嘅學校啊、NGO 啊、社福機構去同我哋一齊去合作咁樣樣。咁而咧，我哋好希望就係我哋嘅活動，我哋嘅做法唔係淨係喺個工作坊度完咗之後，可能離開隔一陣就忘記。有希望將呢個學習能夠延續落去，所以我哋亦都有唔同嘅政府啊、社創基金嘅資助 support 我哋去出一本繪本策劃書，去將咧我哋嘅一啲嘅遊戲活動體驗咧夾落去呢本嘅策劃書裏邊。我哋有分成10個能力，而呢個能力亦都代表可以鍛鍊一個人嘅一個咧
心理嘅韌性，當佢哋掌握到嘅時候，佢哋就能夠有更好嘅抗逆能力咁樣樣咯。而呢本書亦都係俾佢哋翻屋企親自去玩咁樣樣嘅。呢個亦都係當時大家報名嘅時候咧，去邀請大家去鼓勵大家去參與嘅時候嘅嗰一本書。如果你會參加我哋聽兩堂，我哋起碼聽我哋兩堂嘅活動咧，咁我哋亦都會咧有呢本書去送俾大家。咁裏邊亦都有翻我哋一啲具體嘅活動嘅模式咧，喺本書嘅當中，除咗故事裏邊，亦都有啲插畫喺裏邊咁樣樣。咁啊好啦，咁嚟到咧最重要嘅時刻就係當我哋講一啲理念啊，同埋我一啲嘅工具之後，咁有冇一啲實際演練一啲嘅 practical 嘅例子去做咧？咁今日咧Max Sir 咧會為大家去講咧，我哋10個呢個勇者訓練旅程嘅第一個嘅力啊，就係關注力咁樣樣。係啦，咁簡單介紹Max Sir啦，佢本身咧，除咗佢係一個管理培訓師之外，亦都做好多創業培訓啦、設計思考啊、創意嘅培訓之外，佢本身亦都係個 slasher，佢做過好多，佢亦都有做唔同範疇裏邊咧，皮革啊、填詞都有佢涉獵嘅地方嘅。好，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交俾 Max Sir 啦。OK， 好 ，thank you，多謝 Daniel 嘅介紹。的而且確係啊，即係成個我哋失敗學院最想嘅係唔係我哋逃避失敗，反而咧係點樣去面對失敗，同埋將失敗變成我哋嘅養分。嗱，今日咧我哋咧會集中提一個題目，就係喺認知篇裡面嘅一個關注力。點樣提升細路仔嘅即係柔軟度、韌度咧？就好似先頭講，即係我哋唔係要佢哋做玻璃球嚇，越嚟咧就越 handle with care。反而係咧，佢哋就算我哋幾大力掟落地下度咧，佢哋係不碎嘅，反而有彈力嘅。呢個咧係我諗我哋每個做教育工作者咧，都係對細路仔有呢個咁嘅期望㗎啦。所以咧，對我哋嚟講咧，舉辦呢啲工作坊咧，其中只係有3樣嘢嘅。第一樣，我真係希望我哋嘅青少年咧，能夠提供佢哋嘅心理嗰種嘅韌度。而家啲細路真係心口咧係貼住個 fragile 嘅。你試下講多一句咧，或者講重少少咧，佢真係寫俾你睇啊！呢啲係我哋成日都驚，好驚嘅一句説話啊！當然啦，對我哋我哋希望咧，我哋能夠俾學校有更多嘅一啲範本。失敗學院我哋係強調活動教學，係強調浸淫式嘅呢個學習，所以咧我哋有好多活動嘅範本。我希望咧今次我哋都攞其中嘅一個比較大嘅 exercise 同大家一齊分享。更重要嘅其實咧，我哋覺得咧，要令到孩子唔擁抱失敗，唔懼怕失敗，從失敗中學習咧，其中一個好關鍵嘅元素就係家長嘅呢一個嘅參與。所以其實先頭 Daniel 介紹嗰本失敗遊戲嗰本書咧，其實係一本親子嘅繪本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係有啲工作坊專登係為家長們去安排呢一個親子嘅體驗。言歸正傳啦，嗱，其實我哋講關注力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咧會同另一個嚟嘅叫專注力有一啲嘅翹埋一齊嚇，會有啲混合咗。嗱，其實關注力所做嘅咧係 attention 嚇，而專注力所講咧係 concentration 嚇。先頭咧，我哋喺網課前咧，我哋即係我同 Daniel 都對話傾開偈過，咁其實同我哋嘅觀察力有咩分別咧嚇？嗱，觀察力咧其實喺關注力嘅上面嚟嘅。觀察只係 observation 嘅啫，就係你見到乜就係乜。但係當你見到乜之後，然後你開始去諗啊，原來我要關注係我要食晏晝，我想食燒味飯，咁你開始關注邊度有燒味飯賣。然後咧，你開始專注就係原來咧燒味飯喺唔同地方有唔同，即係有多更好味嘅地方嚇。可能樓下嗰間係貨真價實嚇，好靚好平。但可能有啲係更加精彩。我哋講緊嘅關注就係佢嘅 attention，而唔係淨係佢嘅 concentration。所以同我哋平時講嘅啲學前啲同學仔嘅嗰種嘅即係冇專注學習咧，其實我哋係暫時可以放低先。我哋先講個佢對周邊事物嗰種嘅 attention 同埋嗰個留意。有個咁樣嘅簡單嘅定義，其實當我哋講關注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講緊你注意到啲乜嘢嚇。但係當你講專注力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講緊你持續深入去處理啲嘢嚇。咁呢兩者有啲差異嘅，但而關注力咧喺我哋今次咧，我好想集中提就係因為呢一樣嘢係我哋啲小朋友而家咧係越嚟越窄，
佢哋嘅專注點咧，其實係嗰個手機嘅啫。啊，Beyond 個手機咧，其實外邊世界咧，其實可能同佢都冇乜關係嘅嚇。所以我哋覺得，如果要令細路仔能夠健康成長，能夠面對失敗嘅能力，其中好重要就係提升佢哋嗰種嘅關注力。所以關注力唔足夠嘅人咧，就會導致佢哋對啲信息嘅遺漏啦，因為佢應該要留意，佢冇留意啦，嚇，降低咗佢哋學習嘅效率啦。更重要咧，其實咧，呢個係個安全生活嘅認知基礎。即係其實有啲嘢，當佢關注到嘅時候咧，其實佢就知道對佢有啲咩影響。防煙門有冇閂？可能我哋從來都唔會關注。不過我諗呢段時間大家就開始好緊張，防煙門有冇閂好？係因為我哋開始有一個唔一樣嘅視野。關注力同培養佢哋對失敗嗰種嘅認知有咩好處咧？就係即係第一，喺失敗前我哋可以減少啲錯誤啦，因為當佢關注到其實有啲嘢可以避免喎，咁佢可以即係減少佢唔需要一開波就已經做錯嘢。而喺過程裡面咧，因為佢關注，佢就可以全程投入。佢知道咧，我真係要揾到嗰樣嘢出嚟，而嗰樣嘢就係佢專注嘅地方。而更重要就係當佢失敗，就算呢個活動或者嗰個體驗失敗咧，其實開始諗其實我係有邊一啲嘢係遺漏咗，以致我做唔到我預期個結果咧。去主動發現佢嗰啲盲點。其實咧，真正關注力嘅發展就係培養嘅好奇心，就係究竟佢對周邊嘅事物有冇嗰種嘅好奇，還是佢只係行過都冇留意，或者佢見到都睇唔到嚇。呢個係我哋其實係需要幫小朋友從一個個視野好窄嘅一個嘅層次，慢慢掹翻闊啲，讓佢個關注力咧再放翻大少少。我哋暫時我今日同大家想分享其中一個好玩嘅活動啊，叫做健力士之最嚇。健力士咧就係Guinness 咧唔同嘅譯音嘅啫嚇。不過咧我喺學校咧就叫健力士，因為咧我要佢嘅嗰啲眼見嘅能力係最強調嘅嚇。所以個活動嘅目標咧係幫佢哋咧去擴闊佢哋嘅視野，將佢自己同身邊嘅事物咧重新建連。成個活動係一個大型嘅活動嚟，大概你預係2個鐘頭到啦嚇。咁啊，我哋希望呢個可能係全級嘅活動嚟嘅嚇。咁一開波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先同佢哋玩一個遊戲，就係同佢試下講下一啲暖身或叫熱身運動啦嚇。就係我哋俾佢哋，因為通常大家都會喺禮堂坐，即係準備啦。咁我哋咧就會俾佢話：嗱，我而家有30秒，嗌你觀察現場。咁然後咧，嗌佢哋記住身邊所有嘅嘢。然後咧，我哋就嗌佢哋擰轉身，即係佢哋由面向個禮堂嘅前面咧，擰到後邊。然後咧，我哋就會問呢啲問題，試下咧嗌佢哋試下舉手回答。如果佢答得到咧，我哋就俾一啲獎品佢。有冇特別原因用轉身呢樣嘢？因為咧，我唔想佢望住，我真係要佢有記憶啫。OK，咁呢個係我哋想要達到嘅地方。係。咁通常咧，我哋問啲咩問題咧？譬如舉例啦嚇，因為咧我哋成班隊工落去咧，通常我哋唔會一個人去嘅，咁我都有3、4個甚至5、6個。咁我就會試下問下佢：你有冇留意其實先頭我哋有幾多人企咗喺度？係唔係學校嘅老師，唔係學校嘅員工？係我哋失敗學院嘅工作人員咧，咁因為我哋有一啲襟章嘅，又或者即係投影嘅屏幕上面打住啲咩字句啦嚇，又或者咧我哋可能會揾啲老師幫手，就係揾一個老師啊企咗喺台嘅前面嚇，當佢擰住面咧，其實佢唔認到，唔記得邊個老師企前面，就算佢打睜眼望都望唔到嗰個邊個嚟㗎，咁咧就試下估下，或者係某一個老師佢着緊啲咩衫。嗱，我哋想做嘅咩就係我哋想開始提佢哋，喂，其實你要觀察喎，有好多嘢咧喺你身邊發生緊，不過你可以視若罔為，又或者你可以開始留意咦，有啲乜嘢嘢喺我哋中間會發生咧？所以呢個係熱身嚟嘅，熱身嚟嘅啫。所以時間唔多嘅，但係咧係會令到大家覺得，咦，我隻眼真係唔可以再停留喺嗰個手機嗰度咯喎。當然啦，手機就收起咗啦嚇。我哋成日話咧，我哋
係過目不忘啊嘛，但係事實上咧，通常係過目即忘，同唔同意？即係我哋成日都唔記得嘢噶嘛，同埋我哋真係唔，因為唔係我哋關注嘅嘢，我哋就唔會理佢啊嘛。咁所以係好正常。咁但係手機唔會嘅，點解手機唔會咧？就因為咧，通常我哋都有個習慣，就食嘢又揾個手機影下啦，見到啲得意嘅又影下啦，或者係總言之就係手機嘅嗰個攝影功能咧，就好似我哋隻眼咁樣，幫睇咗我哋個腦添，同埋係睇我哋諗緊啲咩添？OK 咁所以咧，我哋會俾佢哋今日嘅挑戰叫咧，即係健力士之最嚇。個意思係咧，就係我哋會俾時間啲同學仔咧，就去留意一啲身邊其他同學可能冇留意嘅事，或者係佢見到啲好特別嘅嘢。咁然後咧，我哋俾佢用手機拍低嗱。我哋好多時都好驚放翻手機俾佢哋用咧，佢哋就會走去上網啊，諸如此類。所以咧，我哋喺限時裏邊咧，係要佢哋拍低一啲照片，又即刻放翻上去，可能學校預設嘅一個雲端嘅一個位置啦。咁之後咧，其實嗰有限時間裏面咧，其實佢冇乜時間攞手機做其他嘢㗎啦嚇，佢都係要交功課，因為我哋要求佢哋咧，每個人咧係可能係有10張相片。以往嘅經驗咧，同學仔咧就會走去唔同地方嘅，咁所以我哋通常咧都會限制咗佢哋咧喺譬如學校嘅禮堂啦、操場啦，或者係就even係1樓嘅課室啦。不過我哋通常就禁止佢入去教員室嘅，因為咧試過有啲咧衝入去咧就搞亂檔，所以咧我哋都話俾佢唔入得去嘅。咁要揾咩就係揾佢嘅任務就係揾10樣咧其他佢會覺得其他同學冇留意嘅嘢。又或者咧，佢揾佢哋覺得有特別有興趣嘅嘢，佢自己影低嗰句。嗱，影低佢係有意思嘅，因為咧呢一個部分咧，純粹係佢哋做資料收集嘅時間嘅啫。跟住咧，因為今次係一個全級嘅比賽，咁所以我哋先做一個就班內比賽。班內比賽就係我哋將全班同學分成2組，然後咧每一組人咧就向對方問2個問題，逐個問題問嘅。咁個問題咧就係佢必須要 base on 一張相片，譬如舉例，我見到原來咧喺學校嘅操場嘅左邊咧係有3盆開咗花嘅盆栽 ，OK， 咁影一張相。咁咧佢就要問嗰個同學，學校嘅花園裏邊有幾多盆花係開咗嚇？咁咧，咁個對面嘅同學就要去答㗎啦嚇。咁答啱答唔啱咧？好重要就係有相為證，咁所以點解我話要佢哋之前要影相咁解嚇？咁所以咧當時主持人咧就會去睇，係喎，你張相真係有3喎，咁咧就會係即係可能答唔到問題嘅咁就輸咯，答到問題嘅就贏咯。咁於是者咧我就會篩選喺每班咧就篩選2個同學仔咧就做一個班代表。咁但係呢班代表裏面咧，佢哋一齊要做嘅問題咧就係要將先頭問嗰啲問題，去再揀一啲佢覺得最有挑戰性嘅問題，放入去準決賽同決賽裏邊。即係話咧，其實佢哋覺得呢啲觀察係佢哋都冇懷疑喎，或者呢個好有趣，冇諗過係睇到呢啲位。大家冚出嚟嘅，大家覺得呢樣都係係啦，所以就唔係淨係2個同學自己嘅嘢嚟嘅，係大家係一班人諗出嚟嘅嘢嚟嘅，咁先至係班制啊嘛。咁跟住落去就玩班制啦，因為有4班，所以我哋分2個 round 嘅啫。咁就係每一 round 大概10分鐘度，咁就由每班派2個代表出嚟，就用翻先頭個遊戲規則咧，就係問對方嘅問題。成個遊戲我哋過去嘅經驗咧，就係佢哋越玩咧就越難嘅，因為咧佢哋開始問到啲大家都真係冇乜懷疑嘅地方，或者真係覺得一路都完全睇唔到，甚至唔懷疑嘅地方。咁咧其實係提佢哋。係咯，咪就係我哋關注力唔夠咯嚇，關注力夠你就睇到㗎啦，人哋睇到應該係睇唔到啊嚇。咁直到咧冠軍隊出現嗱，不過咧呢個唔係最重要喎，最重要係後面嗰部分，就係我哋咧會玩埋咧冠軍隊同老師嘅對賽。嗱呢個咧我哋係真係想咧一方面係創造係啦。你想象下，如果我哋冠軍隊學生嘅冠軍隊，然後同老師一齊去比賽咧，個氣氛係好唔一樣。個氣氛係會更加開心，然後咧老師亦都去體驗下，原來可能我哋作為一個成年人，有時候我哋都係睇漏嘢，
我哋嘅觀察力或者我哋嘅關注力同小朋友同一學生其實冇分別。其實呢樣關注力嘅學習唔係淨係某一啲年齡層，其實可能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只不過係今一次我哋由學生開始，然後我哋一齊喺呢個裏面咧，我哋一齊學習。嗱，呢個係一個過程，唔係贏與輸。只不過我哋發現原來我哋嘅關注力咧，其實都係有待發展，有待去努力。咁所以最後咧，我哋就會有啲總結啦嚇。咁我有時我都會用翻即係牛津嗰個即係萬有引力嘅故事，即係佢觀察，所以佢見到嚇，或者蘋果手機嘅創辦人，佢冇諗過有手機要有好多配套，原來咧當其他人觀察到手機應用得唔舒服，咁佢就有啲嘢會發生咗。咁呢個我哋會有啲頒獎或者禮物會送俾佢哋。咁所以成個活動咧大概係2個鐘頭啦，我哋會完晒。咁但係我哋希望重點就係每一個學員咧都係完全有機會投入。而我哋都可以通過佢喺雲端裏面嘅嗰啲嘅相咧，睇到原來我哋啲學生嘅觀察咧，其實停留喺咩地方，或者更多，亦都係可以需要留意嘅地方。同埋發現到學校原來有咁多幾特別嘅一面。係啊，可能連我哋自己都冇懷疑㗎。係啦，嚇。咁所以我哋希望呢個係創造佢哋好奇指數啦，等佢哋即係覺得啊，原來平時冇留意嘅地方可以留意喎，又或者其實都享受啊，原來我哋係可以喺呢啲通過拍照可以有一啲即係另一啲體驗嚇。當然啦，我哋同佢講嘅唔係佢哋喺呢件事成與敗，更重要係其實我哋係知道原來我哋嘅觀察力放大之後，我哋嘅關注力放大之後係會有唔一樣嘅結果。咁所以我又會有啲問題會問佢哋啦。咁啊，即係譬如佢有咩經驗啊，佢有咩體會啊，或者佢對自己嘅觀察力、好奇心可以點樣繼續向前行啊等等啦。咁呢個我哋都會講嘅。當然啦，另外一啲嘢我哋都有時候我哋會做一啲其他，除咗呢啲活動之外咧，仲有啲練習可以做。譬如舉例，我哋都有啲活動叫做東張西望天橋等嚇。就係其實香港嘅天橋咧係好靚，係全球出名，係製作精美嘅。哪怕天橋等嗌佢影相，其實都係一個令到佢哋將佢同個社區結連嘅地方，就唔好淨係行過天橋就行過天橋，原來天橋等都係有嘢可以欣賞嚇，或者對社區有啲新嘅發現啊等等。每一個活動我哋都希望能夠創造佢哋嗰種嘅關注力嘅提升。係啊。好，唔該晒 Max Sir 嘅分享啊！咁所以我哋一路以嚟，我哋無論係家長嘅工作坊啊，甚至係學生工作坊，我哋都做過唔同類型嘅活動啦，以至我哋都睇到咧，佢哋喺個體驗之後，佢哋無論係對失敗嗰個恐懼感啊，甚至係對失敗嗰種即係點樣裝備去應對咧？其實佢哋都更加有信心去願意去嘗試新事物，同埋去將自己嘅失敗可能甚至分享出嚟添。咁呢個我哋都見到佢哋嘅一啲嘅轉變咁樣樣嘅。咁所以去到嚟呢一度咧，我哋嘅分享會今日亦都差唔多到尾聲啦。咁今日我哋呢個主題關注力就係今日呢個時刻啦。咁下次咧觀察力咧就會喺下個月嘅1月8號咧就會進行。我哋有另外一個嘅活動案例嘅分享咁樣樣，一啲實際嘅 practice 嘅分享咁樣，咁所以都歡迎大家，如果覺得身邊都有啲同工啊朋友啊，其實佢都覺得佢都值得嚟聽啊，佢有啲參考咧，咁歡迎咧你哋咧去邀請佢哋嚟參加，咁我嚟緊都會再俾多啲 link，俾啲link 俾大家咁樣去有啲 feedback 咁樣樣嘅，咁係啦，因為我哋嚟緊除咗啱啱講嘅認知系列啦，咁其實無論喺社交或者一啲好實踐嘅方向嘅一啲嘅主題咧，我哋都想高呼俾同大家一齊去傾下，去分享下咁樣樣。好，咁喺呢個時間咧都有 Q&A 啦，同埋都歡迎大家咧俾翻啲 feedback 我哋，咁掃翻呢個 QR code，因為好重要就係你留翻你嘅你俾翻 feedback 我哋，咁我哋知道咧你哋有嚟參與啦，咁可以計算翻之後咧，我哋睇到你嘅出席率就係我哋可以計算你已經起碼出席咗2次嘅話，我哋就可以俾到嗰本失敗遊戲嗰本書咧，去俾大家，以至即係因為我哋好希望即係本書咧，其實都係鼓勵大家可能係
即係喺實際去睇嗰本書啊，去參加本書，去使用本書之後，有一啲嘅基礎嘅認識啦，同埋有一啲嘅有用嘅資訊可以帶到俾大家。咁其實都係希望鼓勵大家咧可以有用嘅，咁啊即管攞去用咁樣樣。咁本書咧亦都希望咧可以鼓勵到大家咧可以之後你點樣去自己睇啊，或者係入邊有一啲有用嘅工具咧，亦都歡迎你哋去使用咁樣。咁啊，如果你覺得我哋有值得有啲位置有嘢合作或者有嘢傾咧，亦都歡迎咧喺問卷裏邊咧同我哋提出。好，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時間。咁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亦都喺度時候問你喺個 chat room 度咧去打又得，開咪講亦都可以嘅。多謝大家嘅時間。